食飯扮冇錢想女方俾，發現對方嘅鼻毛長到噴晒出嚟，直接嗌人老婆，爭啲俾人偷拍。條仔就話你靚先俾人偷拍啫嘛。What the fuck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希老師，今日嚟講一下男仔約會前再扣分嘅行為。我咧會從男仔嘅角度去講下點解佢會咁樣做。咁我喺 IG Box 收集嘅嘢咧，主要分為5大類。咁大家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 like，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AB 可以，但係接受唔到 AA。我先唔講咩男女平等啊，咩男仔點解一定要俾錢呢啲話題，因為喺呢件事針對對與錯咧係好難得出結論噶。但係我同你講，80% 嘅男仔都知道咧，男仔俾錢呢個動作咧一定係加分噶。所以男仔 AA 咧得2個可能：一佢天生，二就係覺得你完全唔值得佢投資。男仔係一個比較理性啲嘅生物，所以出到嚟可能佢覺得冇 feel， 又或者覺得冇乜機會，所以佢就覺得好似唔係幾抵屌喎，俾錢食飯扮冇錢想女方俾。2026年有咩 Apple Pay 啊、阿里 Pay 乜 Pay 都有，都可以扮冇錢。世界級呢條仔主動喺人哋面前請食飯，轉個頭叫我 A 飯，呢個咧係叫做人前扮大方，人後扮影帝。出去埋單嘅時候，我俾啊，一到翻到屋企，可唔可以 A 翻俾我啊？又要威又要戴頭盔，就係呢種啦。經常哭訴自己冇錢，得2種可能啫。一係真係冇，二唔想使落你度啫。叫我請佢飲嘢，仲問我係咪對佢印象好深刻？咁你直接問條女攞50蚊，借完之後唔還錢，佢對你印象仲深刻啊！同你講，食飯睇中泊車優惠，叫我買多300蚊湊數，佢應該係諗揸車接送又係我，停車費有錢又係我，你唔係少少嘢都唔幫啊！到第二類啦，儀態衛生，出嚟食飯傾下偈，發現對方嘅鼻毛長到噴晒出嚟。講真，好多男仔出門口之前咧，會搞自己個頭衣着啦，但係經常都會忽視咗鼻毛呢個問題。發現佢5隻手指嘅指甲長少少都算，仲要捆晒黑邊，係其實好難捆晒黑邊嘅。老實講，因為我以前做地盤，我收工之後咧，隻手指咧係真係捆晒黑邊噶。約會一見面，個男仔着緊身 Polo， 個緊身褲加尖頭鞋 ，what the fuck？ 我覺得 Polo 咧已經好難駕馭噶啦，尤其是緊身嗰啲，你仲要條領反起，係真係有少少，我估 Jeffrey 嚟到都未必駕馭到啊！第3類，肢體說話鹹濕，鹹濕就當有趣。我講下點解男仔會同你講鹹濕嘢，就係因為佢想試你嘅底線。如果你理佢咧，佢就話：咦，呢條女好似有機會喎。突然問你身材點㗎？可唔可以約出嚟啊？你試下同佢講：哎呀，成個豬咁㗎，肥到傻。睇下佢仲出唔出嚟？傾下偈，無啦啦叫我傻妹，直接嗌人老婆。你哋咧中學有冇試過網戀啲 friend 咧？我話說中學嘅時候，突然有一個女仔啦，即係打機識嘅，傾下咧，佢無啦啦同我講老公，之後嗰下和咗咯，然後覺得 what the fuck 做乜事啊？但係咧我都有同佢講翻老婆。睇戲嘅時候挨落膊頭度，推開佢一嘢翹起我隻手，呢個仲誇張。食飯嘅時候不停挨落我度黐埋嚟，係咪咁樣？好食啊！食飯嘅時候點挨啊？即係我覺得睇戲挨咧都 make sense 啲㗎嘛，好似扮好似舒服啲、超啲咁樣。但係你食緊飯，你挨落去都好鉗喎，成件事。無啦啦問我條腰驚唔驚痕，之後用隻手掂我條腰。你試下問佢，你塊面驚唔驚痛㗎？然後兜巴車落佢度。睇戲嘅時候，條仔特登揀角落位，問要唔要幫佢嘅大髀按摩。你100幾蚊過嚟睇戲，唔係過嚟揼斜骨㗎喎，黐線。第4類，誠信問題，對方話自己冇 IG， 呢個時代冇 IG 咧，得2個可能性：一佢火星嚟嘅；二佢根本就有第2個，唔想俾你睇到，話自己有180，除咗鞋得172、175。話說我都有拍一條 reels， 就係教啲男仔點樣報身高。有人問你身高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報自己着咗鞋嘅身高，一定要話自己有180。教大家一個方法：身高鞋墊、厚底鞋、闊腳褲、吊邊180。其實我覺得咧係冇問題噶，但係佢漏咗個 part 咧，就係要將佢對鞋同埋個身高鞋墊當做佢身體嘅一部分，老閪都唔可以除。你未到死嗰刻咧，都唔可以除鞋噶。問題係佢除咗，咁就
冇計啦，同我晒命佢之前嘅曖昧對象。根據我同唔同嘅女仔傾偈，大部分女仔咧都係唔中意男仔講起佢嘅 ex， 特別係成日攞嚟比較啊，成日掛喺嘴邊，就會變成個感覺就好似你放唔低個 ex 咁樣。對方嘅對話內容咧，只係在乎自己中唔中意食。呢類人咧一般都係勁自我中心，唔會理其他人感受噶。第五類，感情態度，言之間失聯，冷處理。前晚講完啲曖昧嘅嘢，第二朝就直接唔覆機。有啲嘢咧，我都想同你哋傾下。如果你同一個人曖昧，你發現你唔中意佢啦，你會揀 ghost 咗佢啊，定係同佢講清楚，想完呢段關係呢？因為喺我角度啊，曖昧本身係冇承諾，所以你 ghost 咗佢呢係冇問題。喺我角度啊，唔好屌我，我純粹係真係咁諗嘅。咁如果我同一個人曖昧，如果我 ghost 咗佢，好似佢會好傷心，係咪應該同佢講清楚會好啲呢？咁大家可以 comment 討論下呢壇嘢啊！拖嚟拖去話自己好難相信人，點解唔用原生家庭呢？橫掂都係啦，我覺得原生家庭呢一招咧屈機啲㗎。我細個阿爸阿媽就覺得我 feel 到佢唔愛我，我阿爸細個就大我，我由細到大都感受唔到愛，感受唔到溫暖，我覺得我唔識去愛人咯。Sorry 啊，咁樣就可以扮演自己係一個受過傷嘅好人，溝第二個仲可以攞免死金牌，消失完又揾翻，又消失，突然 post story 話自己有女，點解佢要咁做呢？就係因為佢本身咧就冇當過你係一個 best position， 你可能擺喺第二或者第三位，咁第一位好似溝到啦，咁就想同你斷啦，又好似溝唔到第一位啦，佢先繼續同你傾偈，咁好似真係溝到第一位咯，再同你斷。同埋我覺得男仔本身如果佢係單身想揾人傾偈呢，通常會揾兩三個去傾偈嘅，不代表本人立場啊，即係我嘅觀察係咁咋。第五類，零教養情商低，唔幫手推門都算啦，特登勁大力用對門推翻過嚟，佢應該唔係想溝你啊，佢應該係當你敵人啊，直情單啲俾人偷拍，條仔就話你靚先俾人偷拍啫嘛。What the fuck？ 完全係冇情商同埋同理心咯，你應該係點講啊？你有冇事啊 ？Sorry 啊，係我冇好好咁樣保護你。個人呢？個人喺邊啊？女仔本身就係勁需要情緒價值，你仲要咁樣講嘢，完全係唔尊重對方。呢段對話咧就喺 Thread 度睇到嘅，我同大家分享一下。Hello， 你係喺 Thread 見到你，我叫 Anna， 點樣稱呼你？叫我老公。啱啱傾偈就叫老公，唔可以咩？然後女仔就話：吓，你同嗰個女仔傾偈都係咁㗎？同你係咁，哇，起晒雞皮啊！你唔信？女仔又俾咗個阿溶晒嘅 emoji， 咁我可以做你老公未啊？你而家做咗幾多個人嘅老公啊？佢話你一個，你住邊度？我過嚟揾你。然後女仔就問你住邊度啊？咁我住喺你心入面。Oh my god！ 好，今日講咗咁多呢，其實男同女都好呢，最重要嘅嘢係咩呢？就係互相尊重。下一集就會拍女仔約會最扣分嘅行為。如果想睇嘅話，記得訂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有任何投稿呢，都歡迎 DM 同埋 comment。大家記住，及時止損，別將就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